舊漢人生碰撞天地，今日我嚟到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嘅交界處呢邊，咁咧喺我哋所在位置過去100米左右啦，咁咧就係樓價係大概賣到18000蚊左右一方嘅，咁而家我哋呢度大概就12000一方咁啫，相差100米。我哋嘅樓價相差6000蚊左右嘅喎，咁喺我哋前面啊呢條路咧係我哋嘅中山嘅主幹路博愛路，咁向西行係我哋嘅中山嘅舊城區，係我哋嘅中山比較繁華嘅地方，咁咧用我哋嘅3分鐘左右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嘅深中通道，咁咧就45分鐘就到我哋嘅前海，1個小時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嘅咯喎。講緊我哋呢個位置係我哋全中山配套最好嘅。往西有我哋全中山最好嘅配套，往東嘅話咧係我哋火炬開發區產業園以及我哋嘅深圳老大哥嘅喎。咁我入翻我哋呢一個小區內部啦，就睇下我哋嘅園林。咁我哋而家見到我哋嘅小渠流水咁樣嘅，咁咧號稱咧呢個咧園林咧花咗1000萬去打造嘅喎。就講下我哋屋苑周邊嘅配套先啦。由我哋屋苑後門行過去大概20分鐘左右，到達我哋中山最大一個 shopping mall、Coco City shopping mall 同埋我哋嘅富日城拓花嘅。一般嚟講，可以滿足晒我哋日常一個採購啦、生活啦同埋餐飲嘅。咁咧入邊嘅餐飲咧有好幾百間嘅，基本上你半年就算一日食一間，都可以日日都食唔厭噶啦。咁我哋嘅 shopping mall 樓下咧，亦都有我哋嘅直通巴，可以翻到我哋太子啦、荃灣，大概咧1個鐘頭一班，一日有大概12班咁左右嘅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嘅 Coco City 再揸車3分鐘到達我哋嘅另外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。大信商圈喺我大信商圈樓下咧，有我哋嘅百萬中心，百萬中心咧有我哋嘅深中穿梭巴士。咁我哋平時咧翻深圳咧都喺嗰度搭車噶，咁全程大概40分鐘就到達我哋深圳噶啦，票價亦都係28蚊嘅啫。好啦，再講翻我哋嘅屋苑，咁我哋屋苑出發大概揸車8分鐘到達我哋嘅中山最好嘅一個生物醫院博愛醫院。今年博愛醫院亦都係開通咗我哋嘅香港長者醫療券嘅喎。由我哋屋苑揸車10分鐘到達我哋嘅金鐘湖公園同埋我哋一個紫萬里公園。好啦，可以講話我哋成個屋苑周邊係有環繞住大大細細嘅生態公園嘅喎。喺呢度衣食住行都非常之齊全噶。講到呢度，我哋上去睇翻我哋嘅樣板間先啦。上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呢邊，我哋呢個咧係2梯4伙嘅。咁咧，其餘嘅戶型咧係有89方嘅3房。2廳1衛同埋我哋嘅103方、104方嘅3房2廳2衛喎。咁我依家咧後邊嗰個咧係我哋嘅120方4房2廳2衛嘅。咁咧我哋參觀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啦。咁咧我哋嘅示範單位咧係一個豎廳嘅設計，前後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前陽台嘅話咧係面向我哋嘅東南方。咁我哋呢個東南方呢個位置咧睇落去咧係我哋嘅小區園林景，就係我哋所號稱花費耗資1000萬打造嘅豪宅嘅園林景觀嚟嘅。咁樣就睇翻我哋所在嘅呢一個陽台啦。陽台1.5米乘6米長嘅一個陽台，咁啦就基本上依家咧可以做到咁大個陽台嘅話咧係比較少有嘅，可以媲美我哋嘅第4代住宅噶啦。咁而家我入嚟我哋嘅廳嘅位置，4米半嘅開間對流嘅呢一個設計。咁我喺呢度咧飯廳咧係可以擺咗一個暫時擺咗個4人位，其實咧我哋呢邊咧應該可以解決6人位。咁咧有時候咧3、5知己上嚟飲茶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啊睇下我哋亮點嘅後陽台，我哋後陽台竟然做到睇下幾大，5米幾嘅後陽台嚟嘅喎，睇落去亦都係我哋嘅園林景觀嚟噶，係全面冇遮擋嘅。咁我哋嘅入嚟之後咧，就做我哋一個 U 型一個廚房。廚房嘅話咧，係基本上呢啲咧所有嘅都係配置嚟嘅，就包括我哋嘅洗手台啦，同埋我哋嘅洗手盆。基本上咧，而家仲預留咗一個我哋嘅雙開門冰箱一個位置。呢個咧都係個細節嚟噶。依家我哋所講嘅咧就係我哋嘅2廳。同埋我哋廚房一個動區設計，咁再入嚟咧，我哋嘅正區咧係包括咗我哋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同埋我哋嘅4間房嘅。咁咧，依家我哋入嚟之後嘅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兒童房間。兒童房間嘅話係做咗一個書台同埋一個落地床啦、榻榻米啦，同埋一個聯合床一齊嘅一個衣櫃嘅。咁啦，再入嚟咧，左右兩邊分別係我哋一個房間，連通陽台嘅一個次臥睇過去。後邊隔籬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咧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咁好啦，到咗我哋呢個位置嘅話，其實咧係一個主人房。你而家可以睇到啊，我哋點樣做到係嘛？4個房間咧，係喺呢個房間咧係做咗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衣帽間嘅。咁啊，主要如果你哋人數
唔需要咁多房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打通埋佢嘅喎。咁好啦，到咗我哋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係三邊落床一個正常嘅米八床嚟嘅。好啦，咁就睇出去，亦都係我哋一個園林景觀，就包括我哋一個頭間咁添嘅。咁樣而家咧就我哋開發商咧就玩一個特價優惠，12000左右整裝交付嘅。咁咧而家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睇房嘅喎。有興趣嘅聯繫我睇房啦。